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堅貼地占星頻道。今日我哋嚟講呢一個6月嘅星象報道。我係 Ida，你哋好。大家好啊，我係 Ashley。大家好，我係 Scorpio。係啊，兩位好，咁我哋咧就直接開始講呢個6月嘅星象啦。咁啊，6月1號咧第一日咧，阿水星嚟水星每次都係排第一去即係轉星座嘅。咁啊，6月1號咧，阿水星就轉入呢個巨蟹座啦。咁啊，巨蟹座同呢個水星嘅關係就係可能你嘅感覺啊，你嘅情緒啊，會影響你嘅思想啊，影響你嘅分析啊，咁樣。會係即係我會覺得係會弱咗啲嘅，即係冇喺呢一個雙子嗰時咁靈活同埋咁有力噶嘛，係咪先？咁啊，去到6月咧，可能大家嘅分析咧要即係留意下會唔會係感性咗啊，或者係主導咗啊咁啊，因為留意翻到6月底咧，水星就會逆行啦。咁我哋一陣間會講多啲嘅。咁啊，去到月中6月13號咧，金星先至會入獅子座噶嘛。咁啊，呢個係即係踏入呢個夏天係咪夏季一個徵象就所有行星都開始去到呢個獅子座啦。咁啊，金星去獅子座都係一個開心嘅嘢啦，因為都係大家要俾即係我要俾大家睇到我自己嘅靚啊、領導力啊、開心啊，咁一定係充滿一個活力嘅一個能量嚟嘅。咁就去到呢一個6月15號咧，月中咧。就係正式就係呢一個雙子座新月啦。咁啊，我講一講嗰個數據先。咁啊，6月15號嘅早上10點54分左右啦。咁咧就係雙子座嘅新月喺雙子座嘅24度嘅太陽同埋月亮就合相啦。咁啊，關於雙子座嘅故事，咁啊交俾阿 Scorpio 先。好啦，咁啊講起呢個雙子座咧，咁雙子座咧喺呢個占星學上面咧，傳統嚟講就同呢個學習有關係嘅。咁啊，因為雙子座咧，咁啊係呢個黃道帶上面第一個風象星座啦。咁亦都好強調一樣嘢咧，就係咧，人同人之間嘅交流啦、溝通啦，甚至乎同商業有關係嘅。因為商業就一定係人同人之間嘅活動嚟噶嘛。咁呢個雙子座嘅新月咧，咁啊我都相信係強調緊咧，我哋要去學習一啲新嘅技能啦，去到使到咧自己咧可以咧開一啲咧各種各樣唔同嘅財源嘅。咁啊呢一樣嘢咧，咁我就相信咧，尤其是最近啦都講啦，咁好多時候講 AI 啊等等嘅嘢，咁有好多人咧，咁因為 AI 嘅緣故咧，咁就即係可能就冇咁容易揾到工作啊咁嘅嘢啦。咁我就相信個就業市場咧會喺呢個即係雙子嘅新月之後咧，咁大家都可能意識到一樣嘢就咁大家可能要從呢個傳統嘅嗰種揾工嘅方式裏面咧，拉遠少少去到睇一樣嘢就，其實我哋係咪有一啲過去所學習嘅嘢咧，就未曾去就真係可以 fit 到我哋而家呢一個AI 嘅時代。我哋可能要學習一啲新嘅技能咧，去讓自己喺呢個 AI 時代裏面去到即係揾到個新嘅定位啊、新嘅位置啊，甚至開展自己賺錢嘅副業添嘅。阿 Ashley 啊，呢個雙子新月，你有咩睇法咧？我覺得係都要保持一個叫做靈活嘅態度咯，因為始終雙子座係好識變通啦，同埋佢吸收能力都好好噶嘛。咁所以我就覺得，要保持一個開放嘅態度。如你所講，其實而家即係變到快到。即係下一秒已經係新嘅嘢，譬如而家好似咩再之前就係咩 Gemini 好勁啦，而家好似 GPT 又好似好勁喎，跟住之後係咪好多嘅 AI 應運而生啦？咁你一定要保持一個開放嘅態度去吸收新嘅嘢，先至可以喺呢一個變化咁大嘅社會裏邊生存到咯。係啊，同埋係啊，即係因為山羊座嗰個時代已經過去咗啦，即係風時代嘅話，始終都係要比較要。識得靈活變通會更加好啲咯，同埋冇好即係覺得一定要死咕咕要做死乜嘢某一樣嘢先至係對自己最好嘅或者安全感嘅。可能其實我哋三個都要學習咧，面對一啲捉唔到嘅嘢，唔係，其實咧，我哋都好得到呢個好噶啦，安全感。即係我哋都肯，即係雖則話 AI 有機會取替我哋呢啲咁嘅職業咁樣。其實我哋都已經開始善用 AI，當然唔係好叻個班啦，咁至少識得落下 prompt 啊咁樣。但係咧，我都發覺用咗 AI 之後咧，其實如果喺呢個時勢啊，仲未識得用 AI 去幫你做一啲文書嘅嘢，而話譬如要整個 PowerPoint 啊，要整個report 啊，咁然後要搞到 OT 啊，剩啊，其他嘢即係需要
需要做即係溝通啊、分析啊一啲嘅大即係高層面啲嘅嘢做唔夠時間嘅話咧，我覺得真係 AI 係真係要學咯，我會覺得係。你哋認唔認同先？呢個我就非常之認同嘅。咁係啊，啊，我自己嘅工作裏面咧，都經常要處理會議記錄啊等等咁嘅嘢。咁啊，老實嗯，講冇 AI 嘅幫係咯，手咧，我係即係可能淨係聽翻嗰個成2、3個鐘頭嘅長會咧，我都已經聽到耳都塞埋啦。即係唔好係講話要啊，攞重點啊，去到做呢個記錄啦。咁啊，同埋最近都即係我自己都測試咗一樣嘢，就係咧將一啲本身係要人手入嘅 data，例如話一張圖片啊，咁裏面有好多即係一個類似一個即係螢幕截圖咁樣，裏面就有好多數字啊嗰啲要入嘅時候咧，跟住我就懶啦，我就掉俾個 AI 就你家陣就幫我咧將圖片裏面所有嘅資料就咧將佢咧輸入去到一個 Excel 嘅檔案度，並且分門別類等等嘅嘢嚟緊，就仲 send 多幾張俾你，你同我做晒佢。跟住佢嗰係人真係2、3分鐘之後幫我搞掂晒，我本係嚟啊，係2個鐘頭哇你先做到嘅嘢。你呢個係俾錢，超級俾錢冇嚟嘅喎。冇錯，破嘅我係咪俾加強版嚟少少嘅喎，OK 啦，我俾係花咗少少唔使金嘅，我好多嘅，承認。係係，唔係咁其實係勁嘅，即係譬如你幫我諗一個工作坊，咁幫我寫埋入邊嘅準備或者係嗰個活動嘅準備或者係內容或者係報名方法咁樣，咁佢係連個 PowerPoint 都出咗嚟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唔係淨係講緊一段字咁簡單，可能你要做嗰個活動嘅 PowerPoint，佢都連隨啊1分鐘內 jam 埋出嚟咯。我覺得真係好可怕啦呢單嘢咁樣。咁啊我相，anyway，但係一個進步嚟嘅，你只可以咁樣講，同埋你要接受同埋去同佢共存咯。我就係咁樣諗咯。佢嗯嗯嗯，個雙子係座都好講共啊，存噶。係接受適應力多元啊。強，冇錯。嗯，好啦，跟住去新月啦，到時大家記得即係學習啲新嘅知識啊，學啲新嘅即係揾錢嘅方法都好啦嚇，利用呢一個新雙子座嘅新月去幫你自己啦。咁啊，6月21號咧就晏晝4:25咧，就係呢個太陽進入呢個巨蟹座啦，即係我哋嘅夏至啦，話即係夏至即係夏季嘅開始啦，咁樣啦。咁啊，我哋通常即係四季嘅開始都會開春分圖啊、夏至圖啊咁樣噶嘛。咁啊，呢一個夏至圖咧就有少少挑戰啊。咁呢個我亦都係要交俾 Scorpio，因為其實對我嚟講呢啲挑戰我都唔識講翻出嚟點樣讓大家去理解噶嘛。咁啊，交俾 Scorpio 先呢個夏至圖。冇咁講，大家一齊研究嘅啫呢啲嘢。喂，咁啊，好啦，嗱，咁我講翻啦。咁啊，嗱，呢個夏至圖咧，就揾香港嘅座標嚟到起盤嘅。咁啊，香港嘅座標咧，咁既然係講緊香港嘅故事，亦都係講緊香港附近嘅地區嘅故事啦。咁啊，至於咧嗰個地區去到幾遠咧，咁啊，如果在座有唔喺香港住嘅朋友，例如話移民咗英國、移民咗加拿大嘅朋友咧，咁就勞煩你哋用翻當地嘅地標嚟到再起多次盤啦嚇。咁啊呢度咧就講緊香港啊東亞地區呢邊嘅嗰個，你當係夏至嗰個整體嘅運勢啦。咁啊最醒目嘅一樣嘢就咧，我哋留意翻個上升點，就喺呢個天蠍座嘅24度，都相當近呢個緯度數嘅。咁啊咧四角咧都係呢個固定星座嘅時候咧，其實都會feel 到呢一季嘅能量咧係比較穩穩定啊，又或者可以咁講係比較難去難改變，變通啊，好嗯，難去變通嘅。咁啊就因為呢個天蠍座係由呢個火星所主管啦，咁我哋就睇下粒火星走咗邊啦喎。咁火星咧原來咧就走咗去咧天呢個下降點嘅位置，下降點呢個唔係位置就係下個，係擺咗喺呢個金牛座嘅24度啊，啱啱好就黐實個下降點添嘅。咁啊，火星入金牛座咧，其實咧就係一個比較困惑嘅位置啦，因為咧個火星嘅能量咧係好講呢個行動力啊，捉緊時機就速戰速決嘅嗰種能量嚟嘅。但係佢一旦進入金牛座嘅時候咧，就會出現一種墨守成規啊、固步自封嘅狀態。咁我剛才咧咁我同 Ashley 啊、同 Ida 都講咗好多咧我哋要學習一啲新嘅嘢啊，去到接納改變啊、接納多元啊咁嘅嘢。咁就好不幸地呢一個夏至圖咧，其實都提醒翻大家咧，可能個社會氛圍咧未曾開始去覺醒自己需要改變，
且仲係處於一個咧我點解好似做好多嘢都冇用啊、無效咁嘅咧？咁就大家都好痛苦糾結嘅時候咧，咁其實咧，我哋係因為我哋好多人去習慣咗過去嘅模式咧，係唔願意係由舊嗰個模式度行翻出嚟嘅結果嚟嘅。咁同樣啦，呢粒火星咧，亦都係主管緊呢個第六宮啊。咁第六宮咧，喺世俗占星度講緊呢個勞動嘅市場啊，講緊醫療系統啊咁嘅嘢啦。嗱，因為最近咧就比較大家都係喺網上面大家都喺度討論緊嘅就係香港其實真實嘅失業率係幾多咧咁嘅嘢。其實我個人就唔係好信呢個官方嘅數字，因為官方嘅數字係可以去到一個地步，就係你一個禮拜送一個鐘頭外賣都可以計你就緊業嘅。事實上面一個禮拜送一個鐘頭外賣，足唔足夠你養家咧？大家自己計個盤數都大家明㗎啦，係咪？而呢個代表住勞工嘅第六宮主星火星咧，亦都係擺喺呢個金牛座，擺合咗呢個下降點嘅時候咧，都暗示咗大家咧都係處於一個咧都唔知點做好嘅狀態，甚至乎都仍然都停留喺過去自己揾工或者工作嗰個模式裏面，咁就好難去變通。呢個位置咧，咁我相信都係一個 AI時代嚟臨之前咧，大家要轉型嗰個陣痛期嚟嘅。大家就去思考下我哋剛才所講嘅，就學習新技能啊，去到開創副業啊等等嘅嘢啦。順道亦都講埋啦。呢個夏至盤咧個天頂位咧，講緊我哋整體社會嘅氛圍啊個形勢咧，個天頂位就擺咗喺呢個獅子座。就個主星就係太陽啦。個太陽咧就擺咗喺第八宮嘅。太陽入第八宮嘅時候咧，亦都代表咗大家咧喺呢個即係欠債啊、資源啊、分配嘅嘢度咧，其實大家都比較着緊啦，同埋多討論啦裏面嘅。都希望呢一季咧，大家就會去到清楚知道一樣嘢，就係自己身邊嘅資源係應當點樣去到用有智慧、有計劃嘅方式去到分配啦。大家有冇咩補充？我覺得如果係個火星落陷喺下降點嘅話，除咗你話即係因為特別第六宮啦，可能個叫做失業率啊呢啲勞動市場嘅問題啦，我覺得仲有好多唔同嘅矛盾會產生啊。因為我覺得成個社會好似有啲怪怪地咁樣咧，一邊咧我聽到新聞咧就話啲股市升得好犀利啊，樓市又好似又復甦啊，跟住所有嘢都賣晒，好似大家都好興旺咁樣啦。但另一個同時就係而家嗰啲小商鋪啦，又話結業啊，各樣嘢咁樣咯。我嗰種嗰種現實同埋好似你點啊表面出嚟啦，同真實世界好似有啲矛盾咁樣咯。我唔知會唔會引申到有啲嘅衝突啊，即係大家唔同階級啦，或者係唔同人士嘅一啲矛盾咯。大家都好似你點解你活得咁好，我呢個唔係咁好，即係類似係阿 Scorpio 講過太陽喺第八宮，可能資源分配上面一啲嘅即係糾結啊，係啦，糾結啦，或者係一啲糾結啊，仲有係啊水象啊，裏面大家喺裏面好似好多即係情緒你有裏面你有你賺錢，我就喺度 suffering 咁樣，又要學習新技能咁樣咧，又唔知成唔成功喎，又要因為個天王星喺度啊嘛，係咪先？所以就可能呢個社會又係 fix 啦，即係嗰個上升點啊，各樣嘢都係固定星座，又會比較未必衝破到成個局限咁樣咯。不過我覺得好似都係上頭先，好似我哋講翻個雙子座新月咁樣啦，都係要比較靈活啲去應付呢一個依家呢個社會嘅氛圍。好，跟住去到月底6月30號咧，即係同一日咧都有3個星象啊。首先就係呢個水星嘅逆行啦，喺巨蟹座逆行，大約會逆行3個禮拜度啦，就係喺呢個巨蟹座嘅26度就翻去呢個巨蟹座嘅16度，去到7月中左右先至會順行翻。所以去到水星逆行，大家都要留意翻，就係可能簽約啊，係咪，要即係停一停啦。買賣一啲貿易嘅嘢，譬如買樓啊、買股票啊，都係要理性啲，唔好即係憑感覺去做呢樣嘢，因為都好容易會出錯啊，或者係有啲延遲啊、困難出現嘅。到時咧水星逆行咧，即係月底啊，大家就要留意翻啦。
好，咁啊，去到同日6月30號咧，就係呢一個山羊座嘅滿月吓。咁啊，山羊座嘅滿月咧，就係講緊呢一個太陽喺巨蟹座嘅八度啦，對分呢一個月亮喺山羊座嘅八度。咁啊，個數據咧就係呢一個6月30號嘅早上7:56啦。咁啊，同日咧呢個木星咧都要即係轉入去呢個獅子座啊。咁啊，終於咧就完成咗木星喺巨蟹座，係咪一個好好嘅即係一個大旺嘅一個旅程啊？咁啊喺6月30號呢個滿月嘅嗰一日咧，木星咧就要入獅子座啦。咁啊呢個部分我就交俾 Ashley 就去分享下一啲可能家庭同事業嘅平衡點啦。唔該。係交俾我。其實係我今次嗰個咁個山羊座嘅滿月咧，佢哋嗰個軸線咧就喺12宮同埋6宮，即係山羊座月亮八度就喺6宮啦，跟住太陽巨蟹座八度就喺12宮嘅。其實我覺得咧喺呢，尤其係山羊座啦，佢本身月亮喺山羊座已經嗰個能量唔係咁好啦，即係比較凍啲啦，有責任感啲啦，或者係好限制自己，係啦。所以我自己覺得又係喺6宮。好符合我哋之前頭先所講嘅，乜嘢都係關好似就業市啊、勞動市場啊各樣嘢咯，可能係對自己好多嘅質疑啊，同埋會俾好多日常嘅事務咧煩心咯。責任啊，係啊，即係好多嘢責任好似加強喺自己嘅身上面咧，令到自己冇辦法，即係好似乜嘢都要做，跟住搞到自己好忙碌咁樣個，就會唔係咁開心咯。係啊，開心不起來啊！但係我又係咯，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山羊座嘅朋友仔或者係喺個時期嘅話，都係要放鬆心情，因為而家個環境就係咁樣嘅話咧，你就算太憂鬱或者係咩落去，都唔係一件可以解決件事嘅事咯，所以都係要學習雙子座嘅輕快嘅，係啦。係啊，因為雙子座我哋睇到啦，火星同天王星喺雙子座嘅前度數喎。點睇啊？呢個會點樣又帶嚟啲咩嘅能量咧？你哋覺得？火星本身都比較爆發式啦，咁再加埋呢個天王星都係喺呢個雙子座咧，咁雙子座都係彈嚟彈去啊，彈出彈入啊。哇！呢個好分手啊！呢個 feel 我成日覺得天王星你點樣突然間王星喺度喎？係啊，仲要突然間咁樣，哇！好分手 feel 呢個真係係啊，或者斷捨離過去啲唔適合嘅嘢啫。係斷捨離啦，唔好咁咩啦，係啦，冷靜啲咁啊，斷捨離啫。冇俾啲責任太即係唔係呢個斷捨離可能係即係實行到啊？呢個係咪啊？因為佢同冥王，因為好冷靜啊！呢個雙子嘅天王星好冷靜，即係好似同冥王星有一個決心啊，一定唔可以冇用嘅嘢一定要掉啊咁樣。咁可能即係如果大家真係有份工係咪想辭又搞好耐唔想辭唔到，或者係真係要揾一份新工點都好，即係可能有啲嘢要斷捨離嘅話，即係嗰一日真係要堅決做一做咯。真心堅決係冷靜地做一做。唔好理咁多，唔好唔係痛苦嘅，係啊，係冷靜噶啦，呢個感覺係徹底地係啊分手。聰明可惜，最後都係加個分手呢兩個字。係啊，咁但係木星就入獅子座啦，係咪先？咁都係一個舞台係咪？要即係開心啊，或者係即係光芒要膨脹啊，唔識講。但係我覺得係奇妙就係個滿月圖，即係個滿月星圖咧，係冇即係木星係未入到獅子座，所以要同日咯，係啊，同日係嘛？係啊，即係好入啊。最尾嗰個度數，我真係好永遠懷念木星巨蟹座嘅時間。係啊，12年之後翻嚟。頭先Scorpio 提一提我哋，即係可能呢一個豐盛嘅日子係咪？可能都會即係由呢一個木星喺獅子座或者係木星入處女座嘅時候，我哋就要小心翻啲，係咪啊？嗱，嗱。剛才大家講到玄之又玄噶嘛，我講翻啲着地嘢啦，嗱，其實木星咧就一年就轉一個星座嘅，暫時嚟講啊，即係至少去到我哋而家呢個20XX年呢啲時間咧，木星咧大概就會喺黃道，大概會係1年嘅夏季左右咧就會換星座噶啦，其實每年佢都換嘅。
咁啊，所以其實咧就即係12年之後咧，木星又再翻一次巨蟹嘅，咁大家可以等12年嘅冇所謂啦。咁啊，anyway 翻嚟先。咁啊，其實咧就有一樣想提醒大家啦，因為咧嗱，咁喺呢個滿月圖度咧，咁我哋見到啦，首先月亮喺山羊座，月亮山羊座咧，其實都會係一個比較緊縮啲嘅一個狀態嚟嘅，就會係比較責任感重啊，大家會即係諗過度過先做一件事嘅。跟住咧，同時咧，水星喺度逆行緊。咁啊，剛才Ida 有講啦，水星就係同交易啊、同合約有關係嘅。一旦佢逆行嘅時候咧，其實係市場嘅消息會相對混亂啦。咁啊，所以面對住交易啊、合約等等嘅事咧，大家係絕對碌大隻眼睇清睇咗 check 多幾次。雖然我可能呢啲人萬年水逆啦，其實我自己 check 多幾次咧，我自己都係會簽錯嘢。唔係水逆當時底係咪？哦，係啊，可能天生個星盤問題啊。嗱，大家咧想知道咧自己天生星盤有冇萬年水逆啦，就揾 Ida 睇一睇啦。咁嗱，今日好啦，翻嚟先，跟住咧重頭戲就係木星咧，其實咧就一年轉咗個星座啊嘛。咁啊，如果喺呢個財經或者呢個世俗占星嘅角度嚟講咧，越係外行星，即係越係行得慢嘅行星咧，對於嗰個社會個影響就係相對就越係更加深刻一啲嘅。咁嗱，木星相對於水星，相對於月亮咧，都更加外邊嘅外行星嚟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咧呢個木星由呢個巨蟹座轉入獅子座嘅呢一下咧，其實就係由佢一個相當之豐盛嘅狀態，即係呢個木星喺巨蟹座入旺嘅狀態，轉入翻一個比較平凡嘅狀態。因為木星喺呢個獅子座係一個比較平淡少少狀態，同埋喺呢個即係呢個投資上面嚟講咧，好多時候咧嗱，市場係有起伏嘅。咁啊，當之前我哋嘅市場係過熱嘅，大家都覺得呢樣嘢好啊，衝晒入去買嘅時候咧，個價格升到咁上下高嘅時候咧，跟住就會誘發一啲人咧就走去即係賣咗佢，就咧將自己賺到嘅錢就獲利，跟呢啲咧就叫做即係平倉獲利啊，或者嗰個鎖定利潤啊等等嘅嘢啦。咁啊咧喺呢個獲利嘅時候咧，跟住個市場就會出現一種賣嘅一個方向，賣嘅一個趨勢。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喺呢個即係呢個財經占星度咧，咁啊我就最近睇一本書啦，咁有講到其實木星進入呢個由巨蟹進入獅子嘅呢個過程咧，就係由呢個繁榮轉成一個即係市場橫向整盤，甚至乎開始衰退嘅一個轉捩點嚟嘅。咁當然唔係話嗰日嚟到一拍正木星一入獅之後就即刻股災，我唔係講緊呢啲嘢啊，但係你會見到而家我哋嗰個美國個標普500啦，咁就扯到我哋今日錄音嘅時候係5月尾嚟噶，5月底嚟，5月24嚟嘅。咁啊喺呢個時候咧，標普500就係扯到行晒啊，好高啊，咩25週新高啊咁嘅嘢。呢種高，呢種扯到最盡嘅狀態，你真係到最後咧，佢終有一個勢係會停落嚟，慢落嚟，甚至向下再去跌翻去到回吐嘅。咁啊，因為呢一個水逆，再加埋呢個木星咁樣轉入一個比較相對平穩啲嘅星座啦，因為獅座都係一個固定星座啦，再加埋月亮係山羊嘅時候咧，咁我就會提醒翻大家做投資嘅話咧，如果大家喺呢個市場上面已經獲利咧，咁就係時候咧就真係收網啦，咁就亦都唔好即係想賺錢賺到最後咧，連呢個魚骨都食埋落肚咧，咁就唔係咁好啦，係咪先？咁啊尤其是手上面有玩槓桿嘅玩家，咁就要留意翻今次嘅水星逆行咧，就應該唔會係一個咁簡單咁平穩嘅過程嚟嘅。咁啊，留意翻呢啲局勢賺到好離場，好走去獲利啦，好走去獲利就了結啦。咁啊，係基本上都講完嘅。咁大家有咩諗法？有冇去玩過股票？冇啊，成哥都走咗啦，係咪？成哥走咗好耐啦，係咯，成哥再走咗，成哥再走，再走多次。想講咩啊？有冇啊？有冇啲補充？係啦。哦，唔冇係啊，啊，嗱，市場有起伏嘅，咁啊佢跌完係之後，咁啊低位再入翻咯，再執翻都冇所謂嘅。係啊，咁啊，即係可能去到6月底咧，就大家真係即係喺合約啊、電腦嘅備份啊，係咪啊，同人哋講說話呢啲都要謹慎啲啦，係咪啊？亦都唔好亂咁講嘢啦嚇。咁啊，同日咧呢個獅子座嘅木星咧，就可能咧就對自己會有過度自信嘅情況出現啦。咁啊，即係頭先阿 Scorpio 講咗好多嘢啦，因為咁啱水逆係咪啊？要即係
調整嘅心態，小心啲係啊，唔好太有自信，唔好諗住啊呢個世界所有嘢都好似好美好喎，咁樣可能背後咧隱藏咗好多一啲危機啊，咁樣大家要小心啲啦，就咁。嗯，好，希望大家能夠喺6月度平穩度過，好冇？咁我哋到時再講呢個7月份嘅星象。好啊，嗯，好啊，我哋下個月好，再見啦，多謝大家，拜拜。拜好，感謝大拜。家，拜拜。